揸地方向下。呢條係可以行車喎，有架車行緊入邊。我哋行乜嘢入邊睇下先。賣肉嘅，賣菜嘅，好似街市喎。傳統嘅雜貨鋪。有賣菜嘅。蚊三份菜，蚊有三份菜，地下菜三份。好多舊式鋪頭，呢個士多、麵鋪、老味店，呢度係廣州道1038號。開埋站貨鞋出邊睇下，呢度應該唔行得車啦啩咁窄。豆腐。啱啱嗰個靚仔買咗，我就未得閒攞出嚟啫嘛。呢邊買啲鹹菜嗰啲好嘢味嘅，繼續都係小攤檔。先買一條地谷。真係蚊唔切啦！人哋都好似街市咁，10蚊一份。文化。我覺得行到嚟山東街，行完啦，前面嗰條咧就係行得車嘅，到嚟呢度，山東街站啊！